話我嚟咗呢度，唔好意思，我去你哋嗰邊，因為要做演唱會。千祈唔好咁。唔好意思，我多一個機會嚟睇你演唱會啫。其實我啱啱咧就喺會展嗰度趕嚟呢一度，因為咧其實咧新城電台同大家一樣咁錫華仔嘅係咪？所以特登派我嚟頒一啲聖誕禮物俾你嘅。嗱，華仔，今年咧我哋新城嘅勁爆頒獎禮咧就係以掌好樂壇咧作為一個主題嘅，希望咧就係鼓勵過去一年咧所有為樂壇咧就係出過力嘅歌手，而你一向咧都係出晒名咧就係為樂壇盡心盡力嘅，又點少得你嘅參與咧？所以今日我哋嚟到紅館咧，就係希望同萬幾名嘅歌迷咧一齊分享得獎嘅喜悅，一樣咁有意義嘅係咪？首先，我要喺度恭喜晒劉德華。係。第一個你得到嘅就係新城勁爆歌曲，就係你哋同埋我哋嘅心願，只想抱抱劉德華。只想抱抱咧就由劉德華親自填詞咧，停留咗喺勁爆本地網8個星期，最高嘅位置咧就係冠軍。恭喜晒劉德華！華仔，做翻齊整啲先嚇。好，可唔可以？唔係 OK 呢？OK，係啊。亦都要咧再次恭喜你，因為連中2元，呢一首歌咧都得到我哋新城勁爆原創廣告歌。廣告歌我真係重要咯。恭喜晒！有啲咩説話講？我使唔使幫你手扶住啊？唔使唔使，自己大家攬住。諗住先，諗住先。今年咧，因為啱啱係Christmas 呢段時間咧，就做我哋嘅演唱會，咁所以咧就冇時間去參加好多頒獎典禮。好多謝現場嘅朋友，仍然嚟到呢度支持我，亦都好多謝新城。雖然我唔去，佢哋都嚟到呢度頒獎俾我。希望喺世界各地，無論我去到邊度，任何一個電台，你哋都可以去頒獎俾我啦。喺度要恭喜晒劉德華，不過咧，我想問下現場，即係四面台啊，我咁大個仔冇乜。